德國檢方星期四表示，調查人員未有發現一名同多蒙特足球隊乘坐大巴士爆炸案有關嘅被拘男子參與咗該次嘅攻擊。但係檢方嘅聲明表示，佢哋仍然爭取呢一個名叫係比塞特嘅男子嘅逮捕令，指控佢係伊斯蘭國組織嘅成員。佢哋係相信呢一名伊拉克人響2015年進入土耳其，並且係響去年初進入德國之前，指使佢嘅手下嘅10名激進分子響伊拉克從事綁架、走私、敲詐勒索以及係謀殺活動。星期二發生嘅系列炸彈襲擊，炸到多蒙特足球隊嘅大巴士，球員馬斯巴查同一名警察係受傷。原定響當日晚上多蒙特對摩納哥嘅比賽係推遲到星期三，而摩納哥響星期三嘅補賽當中係以3-2擊敗咗多蒙特。檢方表示，佢哋調查呢次嘅攻擊同可能嘅恐怖主義嘅關聯。檢方發言人響星期三話，2名極端伊斯蘭嫌疑人已經進入咗刑事起訴嘅重點，其中一個響星期四嘅聲明當中提及嘅伊拉克人已經係被拘留。檢方仲表示，爆炸現場留下咗一張紙條嘅顯示，呢次攻擊可能係由穆斯林極端分子所為。呢張字條嘅信息仲包含咗要求德國戰機從土耳其撤走，關閉德國嘅美軍拉姆斯泰因空軍基地。而受傷嘅球員馬斯巴查響照片分享嘅社交媒體上邊發文話，佢嘅情況係越嚟越好。佢仲上傳咗一張照片，手臂係綁住咗繃帶，豎起咗大拇指。